好係啦，同大家講少少先啦，講多少少先。係啊，我依家就同大家分享下。嗱咁咧，最後啦，咁就誒係啊，可以啊，可以啊，一齊講啊。嗱咁咧，其實最後嗰個練習錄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因為我哋本身喺嗰個課程大綱都有講到，試下會同大家做一啲貼紙啊。咁我就會錄一次俾大家先啦，跟住剩翻嘅時間俾大家試下做啊。我留喺度多10分鐘啊，或者嗱咁咧就咁樣嗱，因為咧 Gemini 咧有個 Nano Banana 有冇聽過啊？即係隻香蕉仔咧，嗰隻蕉仔咧係可以俾你去整相。好靚噶，整得咁咧就又講翻個古仔啦。咁呢堆提示詞點得嚟嘅咧？就係有一次咧ChatGPT 咧嗰邊好耐嘅啦，其實半年前嘅啦，就慶祝佢有個叫做 Image 2.0，我冇記錯，咁有個新嘅界面，跟住咧啲人咧就想炒熱佢咧，就做一啲提示詞出嚟吸引人哋玩。咁呢堆提示詞咧，其實就講我哋可以做一個16個不同卡通化嘅自己個人嘅啦，專屬嘅 WhatsApp 貼紙啦，WhatsApp 貼紙啦，係啦。咁點樣做咧？就首先咧，我哋就要去嗰個群組先，因為叫大家咁樣打上去都會好辛苦噶嘛，即係都咁長，通常啲人都複製到嘅，複製到嘅。咁就呢一堆咯。咁我講少少啊，你可以喺個筆記度圈低都得嘅。咁咧，大概個提示詞內容咧就係嗱，請依照提供人物形象，即係你啦，即佢下低嗰堆字啦，但係會係依你嘅，係啦，依你嘅係啦，請依照下低提供提示詞嘅人物形象啦，設計一個十六張，你中意32張都得，即係你不過逼得滯，即係你可能少啲咯，或者到時再係啦。係啦，風格一致嘅，風格一致即係點咧？即係所有嗰個樣咧都係屬於嗰個嘅形態啦，即係嗰個畫出嚟嗰個效果下，跟住咧去做一個叫專屬類似嘅貼圖啦，係啦，咁角色咧就設為你的身份，你的身份即係屬於你啊，因為你抌張相上去啊嘛，陣間咁跟住咧就呢啲都一路留啦，即係呢度嗱，我或者咁樣，我揾啲黃色筆去圈低一啲你可以改嘅啦，紅色嗰啲咧你繼續留得噶啦。咁採用啲咩方式去整一啲風格啦係啦，你可以用嗰啲咩吉卜力風格中意都得嘅，不過通常啲人都唔會改嘅。咁咧入到去咧就，因為咧我都知道咧有啲同學咧用嘅時間咧可能佢會有啲生成嘅落差，咁所以咧我就加咗句叫做整體用紅色描邊啊，係咪見到一啲日本卡通咧咪有啲黑邊嘅咁嗰啲用紅色描邊去整一個嘅貼紙出嚟咁咧就要叮囑佢，因為呢啲好老舊，用 AI 嗰啲人先會咁講嘅，就係保留人物五官特色係啦，或者即係唔好變樣啦，最緊要唔好變樣啦咁樣咯，係啦，得唔得跟住落呢度咧就可以自己改啦，呢度我用黃色筆啦。咁嗱，你中意可以整幾個款式都得嘅，你可以貼圖需具備表情豐富啊，你可以自己再揀啲生動都得噶嘛。生動表情啊，咁嗰啲咔你自己改咯。咁開心啊嗰啲都可以自己改嘅，到時黃色嗰度嗰啲，呢啲都係咯。即係呢一堆啦，呢一堆都可以自己改。咁你到時可以改翻你自己中意啦。咁跟住落到去下低就最底呢度咯，就係一個叫做最終呈現咧，係需要16張啦，即係每張係獨立嘟啦，咁樣嗰啲角腳啦，係啦。咁即係呢個唔好，呢個用翻紅色啊，每隻呢度就唔好改啦。係啦，即係頭先嗰度中間嗰堆可以改嘅，你圈低喺份筆記度好啦，明啦。咁跟住咧，我哋就長按咗嗰個提示詞先跟住咧就撳複製咁撳複製，撳3點撳複製。咁呢度我相信大家都熟嘅，撳複製咯。好啦，複製咗呢堆字啦，跟住咧你就可以去翻 Gemini。咁去翻 Gemini 嘅時間，你可以開個新嘅啦，因為都有大家有經驗都可以開個新。開個新之後咧，就撳右下角嘅，左下角嘅加，
或者左下角嘅呢一嚿掣呢一個按鈕，其實我哋想揾隻招出嚟嘅，揾嗰個叫做製作圖片啊，製作圖片啊，即係我哋去翻筆記練習錄嗰度睇啊，係咪有個叫做製作圖片咁？係啊，好啦，咁佢呢啲風格我哋唔理噶啦，因為我哋要自己整貼紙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再撳左下角嘅加號。揀圖片庫，咁你就揀一張相咯，揀一張相，係啦，係啦，咁咪揀一張，就揀呢張啦，呢張係啦，呢張都唔係真㗎，今日撳新增啊，咁然後咧嗱，相係有啦，嗰個叫佢整相嗰個嘅工具。都已經準備好啦，跟住你就可以貼上你啲字咯，長按貼上就咁簡單嘅。咁貼上完之後就傳送就得噶啦。咁佢就會即刻同你用Nano Banana整喎，係啊，睇下會唔會出寫住隻招先，係啦，應該就冇問題嘅咁樣，咁你可以試下。咁我都繼續講埋落去，係啦，咁啊應該整噶啦。哇，咦，咁樣喎嚇，係啦。咁樣喎，都 OK 喎，OK 啦咁樣啦，係啦，探索中係啦，去邊啊？係咁咪呢啲咯。咁啊，當然你仲有其他唔同嘅類別可以自己打嘅呢度啊，係啦。好啦，就咁啦，整好咗咯。咁整好咗之後咧，就可以儲存啦。咁喺筆記嗰個嘅4.1嗰度啦，係嘛？4.1啦。咁咧頭先4.1嘅上邊咧就係嗰堆提示詞啊嘛。咁啊，就叫你打就好殘忍噶嘛，咁所以咧佢又畫複製群組提示詞啊嘛，係嘛，跟住貼上文字，跟住咁傳送嚇，咁你應該就咁做嘅人，跟住可以 send 出去啦嚇。咁咧你已經製好咗之後咧，就可以撳3點撳儲存啦，撳3點撳儲存，係咪有3點嘅？即係呢個。跟住就再撳儲存圖像咁樣，係嘛？都 OK 就搞掂㗎啦。嗱咁跟住咧，其實就到呢一步咧，開始係變咗關於 AI 以外嘅嘢，因為你而家其實咁樣噶嘛。嗱，如果你整好咗，你應該會攞把刀切佢啊，即係攞個裁剪掣係咪切開晒佢啊？但係切開晒嘅時間咧，你可能叫做退地啊。嗱，你可以用一啲形式去幫你去做一個退地嘅。咁依家咧，我又將筆記一半、手機一半咁做俾大家睇啊。咁啊，做埋俾大家睇之後咧，我留咗喺度10分鐘，大家可以試下。嗱，跟住咧，我哋去到最尾嗰頁㗎啦，應該係嘛？去到步驟5嗰度啦。步驟5嗱，呢度開始 tick 啦，因為可能大家試做就未必可以達成到嗰個速度啊。tick 嗰個步驟先。咁咧嗱，我哋而家做啲咩咧？我哋步驟5咧、步驟6咧，同埋步驟7咧，係做退地嘅，要退背。咁咧，我哋就開 Chrome 先，或者開 Safari 都得嚇，即係你用 iPhone 就係 Safari。咁跟住咧，我哋係打翻咗一個叫 remove.bg 係嘛 ？remove.bg 嚇呢個，咁啊照打上去啦，係啦，會唔會爛到複製貼上得唔得？唔緊要啦，冇理啦，嚟啦，搞掂啦 ，remove.bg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就一個叫做咩啊？上傳圖片係嘛？咁你當剔一剔啊，應該啲步驟冇甩嘅，因為我尋晚再改一改咧，係啦。咁跟住就揾翻張相咯，就揾呢張啊嘛，因為頭先我哋嗰16張圖啊嘛，咁呢個，咁然後撳完成啦嚇。咁之後咧佢就會自動同你退噶啦。退咗噶啦，咁點樣見到佢退咧？佢係一個叫灰白格，即係有個灰白格呢啲格仔咧，灰白格，即係代表佢退咗，咁跟住咧，你就要撳左下角嗰個叫咩啊？下載係嘛？即係步驟7係嘛？跟住就咁樣撳下載咯。跟住咧就揀免費啊，揀免費咯。跟住就搞掂噶啦。嗱咁咧，iPhone 機咧就棘手少少嘅，因為 iPhone 機咧佢唔能夠就咁 save PNG 啊，
PNG 咧係一個圖像透明檔案，佢 save 唔到去嗰邊，你要 save 翻去個檔案嗰度，就可能就會棘手少少呢度。咁唔緊要，我照去啊，陣間睇下我留多喺度10分鐘同大家睇。咁好啦，整好咗咯，跟住咧你就會見到你自己嗰啲相喺度嘅，係啦，即係你自己張相咧，其實喺媒體瀏覽器度啦，又或者喺我啲檔案度啦。跟住咧步驟8咧，佢叫你去 Play Store 或者 App Store，跟住揾一個咧叫做 Sticker Maker，係啦，去到步驟8，咁你可以剔一剔佢咯，係啦。係啦，Sticker Maker。咁跟住記得揀呢個樣喎，因為佢好多廣告㗎，好多呃我哋㗎，你一定要跟足呢個樣先好撳。係啦，咁係啦。如果有同學需要準時落堂，可以到時睇翻錄影。好啦，咁啊就裝咗呢個之後咧，咁裝咗呢個之後咧就可以開啟佢啦。咁開啟咗之後咧就喺筆記步驟9咧，佢話叫你先揾翻自己嗰個 sticker 先，咁喺左下角嘅你可以係啦，開翻呢度咯，喺左下角咁樣咯。嗱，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就因為我哋要去新增一個，大家有冇喺以前參加我哋中心啲班咧？咪話自己整 sticker 嘅，咁每個 sticker 一個組合一定要整3個啊嘛。咁咧我哋陣間嗰個都要嘅。咁咧入到去咧就會見一個綠白色嘅掣，叫做創建啦，創建一個新嘅 sticker pack 係嘛？佢呢度有寫，咁啊撳一下呢個咯，係啦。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其實喺呢度咧就可以開個名嘅，咁你是但俾個名佢咯，我咁打 band 啦好似 band 啦band 啦，係啦，是但啦咁就其實係打個嗰個 sticker 嗰個組合嘅名稱啊，即係嗰個一組嘅名稱啊，咁跟住揀個 create 就得噶啦，即係我哋步驟10咯，係嘛？呢句咯，呢句 OK 好。咁搞掂咯，咁跟住咧嗱，因為你啱啱打開咧，就會見到佢上邊咧乜都冇嘅，就淨係得一個 bang 咁樣，係啦，咁跟住咧就再撳入去個 bang 嗰度，咁然之後咧佢嗱我橫掂錄低又講慢少少咯，又再嗱咁咧，因為咧你要去用一個圖示去顯示你個 sticker pack，咁所以咧佢會叫你入一個呢啲嘅，咁入唔入就隨你啦，呢度其實唔使入都得嘅，咁反而係咪有1啊、2啊、3啊咁樣嘅？咁咧其實你可以入好多個嘅，咁但係咧最少咧要入3個，因為3個咧先可以成到一個貼紙啊。咁咧，我會做3次俾大家睇。咁啊，我首先就撳個1字先啦。咁佢呢個筆記都會寫撳個1字咁樣嘅即係約莫啦，即係呢個啦跟住咧就揀嗰個叫做 Open Gallery。如果 iPhone 機咧就要揀個 Select File 得唔得？係啦，因為 iPhone 機會跌咗落嗰邊噶嘛，即係佢嗰啲 PNG 係啦。咁啊 Android 機就呢個咁我俾啲時間大家寫低。如果 iPhone 機就記得寫呢個。係啦，就入呢個入呢個抽翻個 PDF 出嚟，唔係sorry，抽翻個 PNG 出嚟好啦，今日照撳啦，跟住入到去咧，會見到有個黑底嘅，有個黑底就代表佢透明咗啦撳入去咯。嗱，咁然之後咧，就應該去到步驟12啊，步驟12嗰度咧，佢就話叫你揀你要裁剪嘅工具啊。咁咧你就可以揀用呢度撥過去啊，咁你撥到過去咧，佢其實有一個咧叫做正方形裁剪，同埋有一個叫做圓形裁剪啊。咁睇下你用邊一個，咁我諗我用正方形啱啲咯，係嘛？因為咁樣噶嘛，咁咪就照撳啦。撳咗之後咧，就可以去拉一個公仔先嗱。咁咧呢度有少少技巧嘅，咁到時做多幾次咯。咁咧就用一隻手指去拉，咁拉咗之後咧會有框嘅。咁你睇下瞄得啱唔啱？如果啱咧，就可以鬆手啦，咁咯。跟住佢就出咗噶啦。
係啦。咁出咗之後咧，筆記步驟12嗰度咧，佢就話搞掂咗撳右上角嘅咩啊？嗰個 tick 嗰係嘛？啊 tick 嘅咁樣。咁跟住再撳步驟13要撳右下角嘅咩啊？成日講咩啊？成日講咩喎？係啦，就係呢個啦。咩啊？咁樣就搞掂咗啦。跟住到第二個啦，又係撳個2咯。嗱，其實筆記嗰度就寫㗎，佢話製作最少3個㗎，要係啦，跟住再撳啦，再撳啦，跟住就揀第二個。咁今次揀呢個啦，係啦。喂，哦，係啊，唔記得咗整嗰個咩啊？唔記得咗整嗰把刀咧，一定要用個正方形鉸剪，係啦，要揀個正方形鉸剪，係啦。我再加多個，係啦，搞掂咯又，跟住又撳 tick 係嘛？撳完 tick 再撳 save， 跟住又再撳，係啦。揀下低嗰個先，呢個幾靚仔喎，呢個係咪啦？OK 好，收到啊呢個幾個人，跟住就撳呢個啦 ，tick 又係 save。好啦，搞掂啦，3個咯喎。嗱，呢度你幫我圈低啊，一定要3個㗎。有陣時你發覺一個佢唔出，下低有一個掣叫做 Add to WhatsApp 嘅呢個掣嚇。嗱，但係呢度咁嗱，去到步驟15咧，佢會俾5秒至30秒廣告你嘆嘅，係啦。咁嗰啲廣告內容咧，唔好信佢話咩 PDF 過期啊，你部手機冇晒電啊，冇晒位啊，嗰啲全部唔好信，因為嗰啲廣告嚟嘅。咁啊，我睇下呢度有冇先嚇。我咁講咗，佢應該唔出嘅，係啊，咁撳一下先嚇，即係佢驚我宣揚出去咧冇廣告，得噶啦，就咁 OK 噶啦，都有嘅，都有廣告嘅，哇，嗱好18禁啊呢個嚇，喂，俾啲咁嘅片我係啦，好啦，我哋等多陣先啦咁樣，哇，如果嗰個仲性感好啊，好睇。係過唔到嗰啲咩電檢處嗰啲啊，係啊，話我觸犯咗好多條例喎今日。喂，仲嚟？喂，冇啊，一定要30秒嘅，因為係啊，都係過翻嚟呢邊先。嗱，我喺呢度製作住先啦，係啦，係咯，會迴避先。係咯。哇！佢哋唔使唞氣啊，出咁耐嘅。哇！我有冇錄低啊？佢有冇錄低？最緊錄低啊！嚇！有錄低，講笑嘢講。嗱咁啊，真係認真啲咁講咧，因為佢真係出唔到去。即係嗱，通常出唔到去咧，就嗱唔緊要，睇唔到嘅，係啦，睇到我啫嚇。咁你係啊，咁啊，你試下撳呢個掣咯，試下出唔出得翻去。又或者咧，右上角你見唔見到筆記都有大概有寫嘅，佢好乞人憎㗎。佢其實要你嗱，我又講少少佢點樣收嘅錢啦。譬如嗱，我喺呢度賣個廣告，如果你幫手撳呢個廣告咧，嗰間公司咧就可以收到佢100蚊至到200蚊嘅點擊費。所以佢係好期望你撳裝埋添嘅，最好就係啦，所以咪成日咪你咯，嗰啲咩 PDF 過期啊，咁你一裝咗咧，佢就有300蚊袋啦。咁如果個個都係咁裝，咁咪發達，所以佢就會咁氹你嘅，係好似我咁，佢都叫你裝呢個程式噶，係啦，咁啊可能撳埋安裝，係抄睇下得唔得？係啦，呢個交叉就係出翻去睇下得唔得先，得啦，今次真係啦，咁啊記得如果困住喺度就再交叉啦，係啦，咁今次冇事啦。係啦，跟住到最後咧，你幫我寫低埋佢啊，因為呢度可能冇寫到俾大家，有一個叫做 Add to your stickers 呢度可能爭呢句啦，或者翻屋企睇錄影嗰陣就望一望呢度，嚇。好啦，咁跟住咧撳咗入去之後咧，佢就會入咗落去你個 WhatsApp 度噶啦。咁就呢個 app 任務就完成噶啦，就唔喐佢啦。咁咧，哇！咦，真係同我裝咗噶，鏟翻先係啦，真係衰啊！記得如果裝咗記得鏟翻佢，嗰啲全部唔好信啊，話你中獎中毒嗰啲咧係啦。
中獎可以 call 我啊，中毒就唔好裝嚇，唔好裝，係啦。跟住去翻 WhatsApp 咯，咁其實就用得噶啦。我達到最後試下睇下喺個群組度用唔用得翻，係啦喺群組度。嗱咁咧，佢就話步驟16嗰度，佢話你開 WhatsApp，跟住揾個朋友，揾我哋群組咯，或者係揾自己朋友咯，撳呢個掣，跟住再撳個貼紙，係啦，有啦，係嘛都有冇啊？是但揾個啦，揾個謝謝啦嚇，因為都感謝大家參加呢個課程係啦，咁就錄到呢度啦，係啦。好啊，咁啊嗱，我都未走住嘅，我留多一陣喺度啦。咁有啲同學可能趕住要同仔女飲茶，就我哋下次再見嚇。咁多謝大家參加，係。